你有冇留意到呢？有時小朋友佢自己都會知道，用太多社交媒體呢，其實對於佢成個人嘅狀態呢都唔係幾好。咁但係好多時候呢，小朋友明明同我哋達成咗協議啦，我哋一齊認同咗，我哋會減少使用社交媒體啦。但係好快呢，小朋友又變本加厲咯，又調翻轉咧，又繼續用好多社交媒體咯。今日咧，我就好想同你分享一下嚟自哈佛大學醫學院嘅臨床心理學家 Professor Stuart Ablon 佢嘅最新研究。Professor Ablon 咧，佢成個人生咧，佢嘅研究都係專門針對我哋點樣同小朋友傾有關於使用社交媒體，而點樣傾咧，先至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咁我哋有3樣嘢要注意喎，我哋一齊嚟睇下邊3樣嘢。第一點 ，Professor Ablon 提醒我哋咧，要真正做到有效溝通咧，我哋要同小朋友達成一個叫做合作性嘅溝通。咁乜嘢叫做合作性嘅溝通咧 ？Professor Ablon 提醒我哋，第一點，記住關閉好自己嘅嘴巴，然後咧我哋要打開我哋嘅耳朵。喺呢一個第一點入邊咧，其實有好幾個分支嘅。呢幾個分支咧就係包括我哋咧要對小朋友使用手機啦，或者使用社交媒體咧，抱有一個好奇心。咁點樣做先至為之抱有一個好奇心啊？Professor Ablon 就提醒我哋啦，喺第一階段最重要嘅就係唔好俾到小朋友一個感覺，就係哎呀乜嘢都係阿爸阿媽話晒事啊，乜嘢都係得你講噶啦，我都冇得講噶啦。我哋有幾大方向要做。首先咧就係咧都真係讓小朋友知道，我哋真係想聽下佢對於社交媒體嘅睇法嘅。咁所以我哋盡量用多少少開放性嘅問題啦，就係你自己點睇㗎？即係對於用社交媒體啦。你自己有咩睇法啊？問多少少係開放性嘅問題，等小朋友自己去講。咁其實咧 ，Professor Ablon 都提醒我哋咧，我哋可以因為保持一個好奇心啊嘛，我哋咧其實咧都可以做一啲估計，做一啲嘅估下，類似咧就係話呢個我唔清楚啦，但係我估會唔會係喺社交媒體上其實大家互相支持下，其實都會令到你同朋友仔嘅相處都會開心㗎喎，係唔係啊？即係可以做下呢啲有教育性嘅，唔係亂咁估嘅，係有啲教育性嘅我估計係咪咁樣啊？我想聽下你嘅睇法喎。第3點亦都係好重要嘅，就係喺我哋抱有一個好奇心去聽小朋友講嘅時候咧 ，Professor Ablon 提醒我哋啦，好重要嘅就係當小朋友講完佢嘅感受嘅時候咧，我哋盡量用下唔同嘅字眼去重複翻小朋友頭先所講過嘅嘢，等小朋友知道咧我哋唔係亂講話，我哋想聽，我哋真係打開心扉去聽佢其實對於用社交媒體呢件事上，佢自己嘅睇法係點㗎？譬如我哋可能同小朋友講我聽得出咧，其實咧用社交媒體咧。有時咧喺放假嘅時候，你又會見到朋友喺放假嘅時候佢去咗邊度啊？變咗咧返到學校咧再傾偈嘅時候咧，又好似可以容易啲打開話題喎，係咪咁嘅意思啊？亦都好緊要嘅就係，其實喺呢一個第一階段，第一個步驟最重要 ，Professor Ablon 就係提醒我哋必須要真係讓小朋友知道咧，我哋唔係就咁齋講話，我哋想聆聽你嘅睇法，而係真係打開心扉啦，真係去打開耳仔啦，去聽下其實呢一樣嘢，社交媒體點解對於小朋友嚟講係咁重要咧？佢擔當咗一個乜嘢嘅角色咧？因為咧 ，Professor Ablon 都提醒我哋就係話。溝通咧，喺我哋完全唔知道對方其實點解呢樣嘢對於佢嚟講咁重要嘅時候咧，我哋胡亂就咁去拋出一啲嘅解決方法啦，或者係去講一啲嘅方向，或者我哋咁樣做好唔好啊？好多時候咧，其實個方向會錯晒，亦都甚至咧更加嚴重嘅係可能會令到小朋友覺得我哋同佢咧係處於一個敵對嘅狀態，咁要再修補咧就更加困難啦。咁當我哋真係帶有一個開放性啦，一個好奇心去聽下小朋友嘅心聲之後咧，我哋嚟到第2點啦。咁咧 ，Professor Ablon 就提醒我哋啦，
嚟到第二點咧，我哋可以去提出我哋嘅擔憂，但係記住，唔係提出我哋嘅解決方案，因為解決方案咧應該係我哋同小朋友一齊傾完之後咧，一齊達成嘅共識，而唔係我哋夾硬塞一個解決方法咧俾小朋友嘅。而呢一樣嘢亦都解釋咗點解第一個步驟好緊要啦，因為咧當我哋未打開心扉，真係聆聽下小朋友想講乜嘢啦，或者係呢樣嘢社交媒體點解對於佢嚟講咁重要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候咧心急啊，我哋愛子愛女心切，我哋心急咧，我哋先將咗自己嘅心態啦，或者我哋諗乜嘢啦講咗出嚟，譬如話，哎呀你又玩社交媒體啊，我哋明明講咗唔係咁樣嘅喎，個時間上我哋玩夠就停嘅咯喎，唔係玩咁長時間嘅喎。有時咧我哋會好急，因為我哋錫佢嘛，我哋好急咧去將自己已經諗緊嘅嘢咧講咗出嚟。但係調翻轉嘅 Professor Ablon 提醒我哋咧，當我哋先聽咗小朋友啊呢一樣嘢點解對於佢嚟講咁重要咧？啊係咪佢覺得同朋友之間嘅相處喺呢一樣嘢上能夠幫到佢咧？咁當我哋聽咗小朋友真正嘅諗法之後咧，小朋友咧都係一個人嚟噶嘛，佢咧又會更加願意打開心扉咧去聽下，咦咁爸爸媽媽你哋又有啲咩睇法咧？你有啲乜嘢想講咧？同埋咧 Professor Ablon 就提醒我哋啦，喺我哋同小朋友分享我哋嘅擔憂啦，即係小朋友就住呢一個使用社交媒體呢一件事上我哋嘅擔憂嘅時候咧，好重要嘅係我哋要同小朋友講咧，我哋認同佢某啲嘅睇法嘅，或者譬如有啲嘢上我哋知道你咧都好在乎你同朋友仔之間嘅關係啦。咁其實我見到你同朋友仔相處得開心咧，咦，其實我都會好開心㗎喎。即係讓小朋友知道咧，我哋係同一條 team 嘅，我哋唔係敵對關係，亦都好緊要啊。當我哋同小朋友傾嘅時候咧，一個良好嘅共識啦。應該係又會能夠包容到小朋友嘅睇法啦，同時亦都係包容到我哋嘅睇法嘅。因為好多時候咧，大人所諗嘅解決方法咧，好多時候就淨係關注咗我哋擔心小朋友使用嗰個社交媒體用得太多，好多時候咧小朋友嘅睇法咧就冇被放入到呢個計劃入邊嘅。咁當然小朋友就比較難去真係做到呢一樣嘢啦。所以咧一個良好嘅共識咧，應該係我哋兩邊嘅睇法咧都係能夠放喺入邊嘅。而好重要啦，我知道家長你諗緊啲乜嘢啦，就係我哋頭先一開始就講咗嗰樣嘢，就係話其實小朋友有時真係同我哋達成咗共識之後咧，始終咧小朋友佢好大機會咧係會做唔到啊！咁咧 Professor Ablon 提醒我哋，越係呢啲時候，家長我哋越係要唔好急住懲罰小朋友，因為 Professor Ablon 所講嘅就係話，其實錯嘅真係唔係小朋友，小朋友咧佢始終個大腦抑制衝動嘅呢一個機制咧，喺佢咁細個咧，其實未發展完善啊！錯嘅係邊個啊？錯嘅係社交媒體上面嗰個 algorithm， 即係嗰個令到佢好沉迷嘅嗰一樣嘢，所以我哋千祈唔好將個重點搞錯咗。如果我哋急住去罰小朋友，你話要咁做啊嘛，我哋大家達成咗共識，你做唔到啊嘛，咁依家我哋就罰啦。你而家咧就呢3-4個鐘咧就唔準用啦。我哋太快進入咗一個懲罰模式嘅話咧，其實變咗第一，我哋同小朋友之間唔再係 teammates 啦，我哋唔再係隊友啦，同埋咧亦都會。其實真係罪魁禍首，唔完全係小朋友，當然可能小朋友要負一部分責任啦，但係佢唔完全係罪魁禍首，罪魁禍首係設計嗰個社交媒體嘅 algorithm。咁所以咧比較健康嘅做法咧，係我哋真係又嚟啦，再同小朋友又嚟，我哋再做一次頭先我哋嘅 step 1，我哋再同小朋友傾就係話其實我哋留意得到咧，我哋之前喺度諗嘅時候咧，我哋一齊達成咗呢個共識啦，但係而家睇得出咧，呢個共識咧可能咧都比較難去遵守。不如我哋坐低一齊，我哋再嚟睇一次有啲乜嘢對於你嚟講係重要嘅。咁喺呢個家入邊，我哋亦都咧係想減少使用社交媒體喎。咁我哋點樣先至可以都符合到我哋兩個人嘅睇法咧，都能夠讓你又可以玩到社交媒體，但係咧亦都要留意住嗰個份量喎。我哋點樣做，一齊去做先至會好啲咧？咁我都估到咧，家長你可能會話：哇 Rosa 咁樣，
好多個步驟喎，好攰。係啊，我都知啊，都真係會好攰噶。咁但係咧，Professor Ablon 就提醒我哋啦，越喺呢啲時候咧，當我哋有一個咁樣去傾嘅過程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唔係淨係教緊小朋友點樣去用社交媒體，其實小朋友嘅漫漫人生長路咧，佢會遇到好多嘅誘惑。今時今日係社交媒體，未來可能會係毒品啊、酗酒啊、煙草啊，唔同嘅嘢。咁而當我哋有一個良好嘅溝通機制啦，亦都有一個俾到一個小朋友一個良好嘅溝通方法，亦都能夠其實提升咗小朋友真係啦，遇到未來佢再次遇到唔同嘅誘惑嘅時候咧，佢有一個更加健康啦、更加健全嘅睇法，就係我點樣，我而家見到呢啲誘惑啦，我點樣做又能夠尊重自己，同時亦都係尊重他人嘅。其實好多嘅研究已經顯示，當小朋友唔識得同自己嘅情緒共處嘅時候咧，佢會用一啲冇咁健康嘅方法，包括使用社交媒體啦、酗酒啦、吸毒啦，去排解自己唔舒服嘅感受。所以咧，其實我哋喺小朋友細細個嘅時候咧，我哋要一步一步教佢哋用良好嘅方式，明白到底一啲冇咁開心嘅情緒，可能包括係擔心啦、焦慮啦、緊張啦，我哋點樣去同呢啲嘅情緒共處？我哋一齊嚟聽下。Everyone has got feelings, happy, angry, worried or blue. If you can find the words to explain, it'll probably help you through.Feelings come and feelings go. Sometimes you know why, and sometimes you don't. 頭先呢首歌咧，其實係由英國倫敦大學嘅精神科醫生 Dr. Farhana 親自去作曲、填詞、主唱。咁喺呢一首歌入邊咧，其實佢係好想表達嘅就係話，人有唔同嘅情緒啦，包括開心啦、唔開心啦。有時我哋會知道我哋點解會有呢啲感受，其實有時我哋未必知。情緒咧會嚟，情緒亦都會走。咁所以喺成首歌入邊咧，其實 Dr. Farhana 係用一個好健康咧、一個好輕鬆嘅方式咧，讓小朋友慢慢去明白情緒係咩一回事。而呢一首歌咧，其實我哋已經放咗喺兒童情緒動畫系列㗎啦。只要你嘅小朋友係3歲以上，我哋都好建議你咧去通過兒童情緒動畫系列，讓孩子學習同情緒共處。我會將兒童情緒動畫系列嘅連結放喺留言區同埋資訊欄，你都可以去睇下。